Hello，大家好。咁依家咧就好多人都想問我揾啲100蚊印花稅嘅單位喎。咁有咩單位係100蚊印花稅，又近鐵路站2分鐘去到鐵路站嘅？咁啊，即刻同你睇下呢個單位。咁呢度咧就係屏欣苑一個384尺嘅單位嚟嘅，即刻同大家睇下。咁啊，呢度大門啦，一入門口右手邊就係呢個廚房。咁啊，煮食爐啊、抽油煙機、廚櫃全部好新淨嘅，洗衣機、雪櫃全部有齊。咁啊，睇埋洗手間鏡櫃啦，浴室寶嘅有埋企缸啊、馬桶啊，全部新裝修，全部做過晒。咁啊，嚟個飯廳嘅位置，飯廳餐台凳門口有個之字櫃啦，到頂嘅。咁啊，好新淨，同埋相當之實用，好多收納空間嘅。咁啊，嚟到客廳，咁客廳咧都做咗啲滲光嘅，咁啊遮咗個分體式冷氣機嗰個喉之外咧，咁仲好靚添嘅個效果，相當之有氣氛。咁啊，客廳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個睡房，咁佢做咗上下格床啦，衣櫃啦，全部都係新嘅，同全部襯晒色嘅。好，咁啊睇埋，咁屏欣苑咧，通常300幾尺嗰啲單位咧，如果你係想做兩房咧，除咗右邊啱啱睇嗰個房之外啦，咁好多喺客廳咧都會做多一個房嘅。但係如果佢唔想又遮住個光線採光嘅空間咧，咁都會通常做一啲趟門啊、半透明啊、磨砂玻璃咁樣。咁呢度就做埋個地台床。櫃好多收納空間咁樣嘅，咁啊望埋出邊嘅景啦。咁出邊咧就望翻呢個坑尾村屏山嘅位置，都開揚嘅。係啦，咁啊睇完呢個單位啦，咁啊100蚊印花稅，2分鐘直達西鐵站。如果有興趣睇呢個單位咧，歡迎聯絡我聽，咁啊可以帶你上嚟睇下嘅。多謝。